Hello，大家好啊！因為我嗰份介紹美食嘅時候啦，今日去邊啊？今日去咗尖沙咀啊！你睇下，哇，八陣圖咁，又尖東站，又尖沙咀站。今日去食一間龍苑啊，網上邊呢有 offer 啊，咁佢好似500幾蚊一個餐嘅，咁另外加多個人好似加150蚊啊！今日就約咗網友一齊去食嘢啦。咁約咗邊幾位呢？一陣講一講啦。依家行過去先。因為 book 咗11點鐘，佢食到3點嘅，咁網上邊已經要俾晒錢㗎啦。不過如果呢條片出嘅時候呢，我諗個 offer 都完咗，睇下會唔會佢另外仲有 offer 啦。咁我依家出 M5先，因為佢係喺 Holiday Inn 嗰度嘅高登麥嗰個位。咁以前我都成日去嗰度做嘢嘅，因為以前酒店嗰啲都好多時係我哋公司做。咁依家行過去先啦，唔講啦呢度。呢間酒店都好耐歷史啦，點解咁講呢？嗰陣時佢大翻新啊嘛，裝修，我就整電話嘅，層層都裝修，層層換電話，20幾30年啦。呢間酒樓我一路都未嚟過嘅喎，講真嗰句。好啦，就到啦，入去再講啦。好啦，入到嚟坐低咗啦。今日嚟食呢個優惠午市套餐。其實呢個話就話俾個餐牌你睇啦，我都喺網上邊訂咗噶啦，價錢就580。咁呢度4位用嘅，額外加就150蚊一個咯。大家望唔望到價錢啊？我哋等齊人先，等啲嘢食嚟到再講。好啦，一開始講講呢個優惠午市套餐裏邊嘅晶型鮮蝦餃王啦。呢個餐呢係價錢580蚊，4位用嘅。咁呢個蝦餃呢，首先嚟到啦，因為我哋加咗一位啊嘛，咁你就見到有5粒蝦餃嚟講呢，裏邊有筍嘅，幾好食。不過呢，最失敗就係黐筷子啊，佢個皮咧猜得好差。如果用酒店嘅級數嚟比呢，呢個真係叫做失敗噶啦，可以話。咁但係幸好佢味道都調得好好，汁水都夠，同埋啲蝦呢都好彈牙，即係佢啤水呢啤得好好。咁第一樣嘢嚟到，總算都唔會話好失望嘅。好啦，第二個呢就係蟹子鮮蝦燒賣啦，呢個都係一籠有5粒噶啦。呢個呢嚟到係切肉，好有菇香味，皮呢亦都好乾身，蝦呢亦都好彈牙。哇，呢個又係好好食喎！今次呢兩樣主力嘅點心，蝦餃、燒賣都係咁好味嘅，幾唔錯啊！同埋佢啲點心呢，逐樣咁出，唔會話哇一次過轟一聲抌晒出嚟。佢係睇住你食到差唔多咁上下，佢跟住再出另一樣嘢嘅，幾好啊！佢呢個做法幾好啊！第3款點心呢，就野菌素春卷，都係有5條嘅，佢就的色色。等於隻食指加埋隻中指合拼咁粗度啦，咁長度呢就等於隻食指咁長嘅啫。咁食起上嚟呢，哇，脆卜卜啊！外皮呢真係炸得非常之好，一啲都唔油膩，同埋呢，佢嗰個熱度啊好夠啊，所以咬落去又熱又脆。裏邊個餡呢都咬到啲菌類嘅香味，不過我就冇特登打開嚟睇啦。素菜方面呢，都好似食到啲蘿蔔蓉啊、椰菜蓉啊等等，咁見到呢，佢裏邊咧除咗菌類之外咧，都有啲紅蘿蔔絲喺度嘅。咁其實食落去好清甜，好脆口，所以我覺得好好食。佢配埋結汁一齊食嘅。
好啦，其實今次呢個戲肉呢，就係叉燒拼燒腩仔啦，因為呢個價錢應該係最貴噶啦，喺呢個餐裏邊嚟講。咁今次呢個叉燒呢，大家都睇到啦，唔掂啊，係完全唔得。柴皮係嗰種乾身，唔係一肥一瘦嗰隻，唔好食。反而個燒腩仔呢 OK 啦，皮夠脆啦，肉呢都有腩疏，一肥一瘦，但係唔係肥瘦咁樣咯，係好少量肥瘦咁就算啦。燒腩仔就 OK 嘅，但係叉燒完全唔掂，調味又唔得，質素又唔得，所以完全唔掂啊！呢個我覺得淨係燒腩仔就可以咯。同埋呢，燒腩仔隔籬呢已經有芥辣噶啦，可以點嚟食。哇！跟住重頭戲啊，對於凡哥嚟講，因為佢中意食濕米嘛，呢個係雞蓉粟米羹，每人有一盅噶，都不到好悶嘅，同埋一盅一盅上呢，零舍有儀式感啊！個侍應呢都會喺你面前一個個盅蓋揭開，咁同埋裏邊呢嗰個濃結度呢啱啱好啊，真係做到羹類嘅效果，冇瀉水，粟米亦都係甜嘅，份量都幾多，同埋食落去夠熱啊！話呢個呢食落去唔鹹，但係都有少少甜味嘅，因為啲粟米夠甜啊嘛。咁整體上呢都覺得好滿意，同埋雞蓉真係切到好細粒，唔會鞋口，同埋個份量都幾多。跟住落嚟呢，就係綠色力量出場啦，杞子帶子浸時蔬，居然呢度嘅時蔬呢，唔係一般我哋見慣嘅 A 菜啊、菜心啊、唐生菜等等，呢度呢係菠菜苗啊，哇！啲湯又好飲，其實呢，佢嗰啲湯呢，類似調咗味嘅雞粉整嘅湯啦，鹹鹹地嘅，啲菠菜苗呢好嫩滑，份量好多，啲杞子亦都係俾到好多，帶子呢就好似將一粒嘅鮮帶子呢切開為兩粒，其實食落去都有鮮味嘅，不過都知道係雪藏帶子，個直徑呢大概係5蚊銀咁大，份量呢真係俾到足啊，足夠5個人食啊，所以我覺得呢碟蔬菜相當唔錯啊，亦都係熱辣辣嘅。好啦，跟住講炒飯類啦，因為始終食咗咁多嘢，唔係幾夠飽噶嘛。佢有一個揚州炒飯，呢個揚州炒飯一嚟到呢，其實最吸引係咩呢？面頭嗰啲一隻隻嘅蝦，嗰啲蝦呢，其實同蝦餃燒賣嘅蝦一模一樣，但係呢個呢係原隻上嘅，佢呢隻蝦呢係玻璃蝦嚟呢，咬落去好脆卜卜，加上個炒飯呢炒得好乾身，同埋呢佢啲菜粒啊、蛋啊，都調配得好好，炒嘅時候唔會話濕晒嘅。呢啲呢係新鮮飯炒嘅，食得出唔係隔夜飯嚟嘅。咁所以呢個幾出色做得。雖然份量你話夠唔夠5個人，我覺得如果5個係男人呢係唔夠嘅，5個係女士呢應該係夠嘅。好啦，跟住就有碟餐前小食啦。點解咁遲先出啊？就係因為佢嚟到我哋雖然第一台入到嚟，佢竟然漏咗呢碟嘢俾我哋喎。咁我哋睇翻個餐牌，原來個餐牌係有呢碟餐前小食嘅，即刻咪問佢攞翻咯。咁我哋5個人啊嘛，我哋有阿 Y 姐喺度就話：喂，我哋5個人，你係咪應該俾多少少啊？咁樣。點知佢可能聽到，佢真係俾多咗少少我哋。呢碟腰果我唔中意嘅原因點解呢？佢冇乜鹽啊，因為佢就咁焗咗就算啦。佢咪唔夠脆，係夠脆嘅，不過唔夠鹽，落多少少鹽呢，我會中意食好多。哇！終於最後尾完美嘅句號出場啦，係香芒布甸啊，一人有一盅。咁其實呢，佢個布甸都整到好似羅拔臣啫喱杯，雪咗之後呢，倒及翻落個盅嗰度。嗰啲盅呢，真係好似平時焗飯嗰啲兜咁，不過係細隻啲嘅迷你兜。但係呢，佢亦都係算份量夠足，同埋雪得夠冰凍，啲芒果夠甜，同埋呢整體個布甸夠滑，同埋
佢都加咗花奶，你中意落又得，唔中意落又得。咁另外呢，嗰個芒果肉呢都分得好均勻啊，喺個布甸裏邊，同埋食落去個布甸唔算太甜啊調味。咁我覺得呢個呢十分之好食，因為最後尾熱辣辣嘅關係呢，食咗咁多款小菜啊、點心啊，再整翻個凍冰冰嘅甜品呢，仲要個口感咁軟滑，真係一流啊！好啦，最後我哋見到有人食咗木桶豆腐花啦。咁其實喺呢個餐牌裏邊冇噶噃。咁我就問佢攞個餐牌睇啦，佢就俾咗啲小菜我。再問佢攞，佢就俾咗個點心我。點知原來佢仲有一個叫做呢甜品嘅餐牌。咁嗰個就有啦。呢個木桶豆腐花呢，價錢110蚊。咁其實呢，佢個份量足夠可以俾6個人食嘅。同埋佢寫住製作時間需時30分鐘，但係其實講真唔使噶啦，因為我哋都差唔多食到就嚟3點鐘，咁嗰陣時呢啲人已經走得七七八八啦，所以廚房都做得好快，大約 around 15分鐘到啦，佢已經可以攞到出嚟啦。呢個呢好滑，同埋呢佢有啲黃糖同埋糖水俾你揀，幾唔錯啊！101蚊算係咁上下啦。如果喺酒店嚟食，總算叫做有一個完美嘅句號咯。呢餐飯730加121蚊。咁啊，即係850蚊左右啦。咁其實都算係唔錯噶啦。好啦，跟住講個最後總食評啦。呢個龍苑呢，其實喺6月份呢，佢有個 offer 嘅，就係話580蚊有一個 set，而個 set 裏邊呢已經包晒裏邊我所頭先講嘅嗰扎嘢噶啦。咁另外加一位就加85蚊咯，貴翻少少啦。如果你圍翻條數計，應該係145蚊一個嘛，咁佢而家貴咗5蚊啫，算啦，俾翻咁多嘢你食，仲想點呢？係咪先？咁另外呢，我哋係加咗甜品啦，同埋呢度嘅冷氣好舒服，好涼爽，入邊呢，傾偈亦都傾得好舒服，唔會話好嘈。裏邊呢都有唔同國籍嘅人啦，我哋見到有一啲叫做印巴籍嘅人啦，或者食素菜嘅人啦，都喺度食嘅，幾唔錯喎，同埋坐得好舒服。今日呢，其實我就同阿 Y 姐啦、Ivy 姐啦、Fanny 姐啦，佢哋等等一齊食嘢，咁啊，大家都傾下偈啦，傾下嚟緊安排嘅節目點樣樣啦，或者點樣有啲咩做得更加好啦。咁 Tina 姐本身都想參與嘅，不過 Tina 姐就抽空唔到啊，咁變咗佢冇辦法參與今次同我哋一齊去食飯，傾下未來動向係點樣樣咯。咁變咗今日好開心，亦都能夠同佢哋一齊坐低食餐飯傾下偈。其實好多時我哋搞聚會都好呢，好少話可以坐埋一齊傾偈嘅，好難好難，因為佢哋要幫手啊嘛。難得可以靜靜地傾下偈，傾下之前嘅嘢有咩好啦，有乜唔好啦，嚟緊點樣做得更加好啦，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我都會擺翻條連結出嚟俾你哋睇，因為呢，我見到7月呢，佢仍然有 offer， 就係話仲有呢個餐做嘅，大家可以經呢條 link 去訂。我呢係要經網上訂咗，俾咗錢，咁跟住就咁去食就得噶啦，唔可以打電話去訂噶，記住係要經網上去訂嘅。所以我一定會俾翻條 link 你哋，等你哋可以去 book。今日唔係咁好嘅就係個蝦餃同埋嗰個叉燒咯。如果下次去呢，你哋記得同佢講叉燒要肥啲，叉燒要肥啲，叉燒要肥啲。重要嘅嘢講3次啊！如果唔係呢個餐呢，諗住嗰個主打就係叉燒同埋個燒腩仔，點知最唔得就係嗰個嘢。咁呢間嘢呢，服務員招呼十分之好，好到位。始終酒店啦，唔同嘅，但係酒店收咁嘅價錢冇得輸啊！咁所以今日都好開心。其餘嘢等老婆講講啊。另外呢，都想提及下啦，佢呢度呢，除咗唔可以電話預訂之外呢，亦都唔可以 walk in 嘅。咁因為 walk in 呢，咁你去到呢，佢就等於你喺網上冇 book 啊。咁所以呢，亦都唔可以問4個人可唔可以嚟食呢個餐，唔得嘅。咁記得大家有興趣呢，就跟翻阿凡嗰條 link 呢，就撳入去 book 啦。7月都有呢，都真係好難得，都幾抵食下。咁同埋我覺得佢啲服務好啦，冷氣夠啦，而廁所呢，唔使行出酒樓外邊先有洗手間嘅，個廁所呢，咁啱就喺間餐廳裏邊啦。另外呢，都想講下，佢原來有房㗎喎。我哋見到有好多印巴籍嘅人呢，喺
側邊呢2間房都俾佢訂晒，咁所以呢度呢應該係好受印巴籍歡迎，同埋啲點心做得好出色。我下次如果真係想再試呢，我就會係純嗌點心試下咯。今次呢度呢，就跟呢個餐嚟講呢，我覺得食得好舒服，好開心。咁我今日講嘅呢，就係咁多啦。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啦。鍾意睇我片嘅話，訂閱、讚好、分享、留言啦，多謝大家支持啦，拜拜啦！我每日呢都會有一片嘅，希望大家都多多支持。拜拜。